大家好，我係 Benjamin Look，今年63歲，嚟自香港。多謝電位療法令我生命咧有 take two。我喺2014年咧就喺聖誕嘅時候咧喺屋企咧俾自己隻狗咬親啦，隻手嗰度就流血。咁咧於是乎咧我就去睇急症啦。睇急症嘅時候咧，醫生驗血咧就無意中發現我嘅血糖咧其實就係偏高啦，去到16度。即係有糖尿啦。跟住嗰年咧，其實我就係每日要食2粒糖尿藥嘅。咁就去到嗰年嘅年尾咧，我有一日朝頭早起身咧，就發現隻腳好腫啊，腫到着唔到隻鞋。咁我就即係有啲憂慮，於是乎我就上網即係腳忽然之間腫係咩原因咧咁樣。咁咧就係所有嘅信息即係俾出嚟都係話心臟病發嘅先兆。於是乎咧我就太太咧就同我去到醫院嗰度啦，去睇個狀況啦。咁就去到醫院嘅時候，我個心咧其實就係已經開始有啲亂跳啦。咁做咗心電圖之後咧，咁初步診斷咧，佢就話係有心臟衰竭，就引致肺積水，咁就要去加護病房嗰度。咁個醫生就話咧，我個心咧就係即係得翻好少功能啫，但係咧只要用一個電擊嘅方法咧，就會88%嘅人咧就會好翻嘅。咁好冇彩啦，我第二日朝頭早佢做呢個電擊咧就係唔成功嘅。咁我嘅血壓咧一度就降到去60幾、40幾咁樣。咁於是乎咧就係要靠一個呼吸機嚟去呼吸啦。咁就係都幾危險嘅。咁試過有嗰日咧就有4次即係要搶救嘅。咁我翻到屋企嗰度咧就係休養啦。咁就喺嗰年啦，差唔多10個月啦，其實就冇乜社交，因為咧仲有尿頻嘅問題啦，每個鐘頭半個小時要去廁所咁樣，因為好唔方便嘅。咁加埋醫生咧就話因為我個心臟即係跌到咁樣，咁咧就係有爆血管嘅危險嘅，咁更加嚇到我就咩都唔敢做，又唔敢喐咁樣。同年嘅10月啦，咁有一日我嘅仔就帶咗一張電位嘅醫療器材俾我啦，咁我就佢就話阿爸你瞓上去就會好翻㗎啦，我話咁神奇。我心諗而家我食緊16粒藥都能夠好，咁樣點解會瞓你呢張嘢會好咧？咁基本上係唔信嘅 ，OK。咁但係我太太見到個仔拎嘢翻嚟俾你用，你又唔用，咁佢自己攞嚟用啦。咁我好感謝上帝嘅，因為咧俾我睇到嗰個效果因為佢用咗2個禮拜之後咧，我太太本身有呢個甲狀腺問題嘅，所以佢瞓極都係個人都好似好攰好冇精神咁樣嘅。咁我發覺佢2個禮拜之後，佢即係佢哇龍精虎猛喎，真係好似好精神咁樣嘅喎。咁我喺好奇驅使下咧，我就攞嚟試啦。咁我大概用咗2個半月，基本上都係冇咩特別預計佢會點樣醫好我嘅。最主要係因為佢有個溫法咧，就令到我冬天嘅時候比較暖啲，咁係比較舒服嘅。OK。咁但係喺嗰段時間咧，其實就忽然之間2個半月之後咧，係我自己發覺，我去廁所嘅次數少咗好多咯喎。咁跟住我又冇咗痕癢啲皮膚同埋食極都唔飽嗰個問題嘅。咁我就覺得都真係有效咁就翻去驗身喺2月嘅時候驗身咧，就係醫生就話我心臟咧係好翻90% 嘅 ，OK。咁因為出院嘅時候佢話我個心臟跌到咁低咧，最初1/6功能咧，而家咧好翻都係會得翻1半到嘅啫。佢話90幾個% 好翻喎，即係佢都好詫異。咁我就半信半疑之後咧，我都仲用嗰個產品用多咗半年嘅。咁喺再驗身之前2個月咧，我就自己減咗1半藥啦。咁其實意思係想試下究竟係個藥有效抑或係張床有效嘅。咁去驗身嘅時候有一個好好嘅效果，就係我嘅糖尿咧係降咗好多由最初10幾咧降到去7啦。跟住我嘅血壓亦都係有顯著嘅改善咧，由上壓150，下壓81係降到去上壓114，下壓80嘅。醫生同意下咧，我就減咗1半嗰陣時即係 official 減咗1半咁但係之前2個月其實我已經減咗。咁
咁啊再瞓多半年之後咧，咁其實我開始嘅時候，嗰啲社交嗰啲嘢全部恢復翻咧，我有翻嗰個做人嘅鬥志啦，有翻夢想啦，即係仲係想去策劃做好多嘅嘢啦，咁同之前喺休養嗰個期間嘅分別係好大嘅嚇。咁可以話係個醫療器材咧係令到我成個體質咧係提升咗好多嘅嚇，個生活質素係提高咗。咁去到年尾嘅時候，我再驗身嘅時候咧，喺冇食咗2個月嘅情況下咧，居然啲指數係 keep 住好靚嘅，完全都係一模一樣嘅。咁我就認定咧，呢個係真係即係幫到我。咁我由17年嘅12月開始到而家咧，已經係3年半啦嚇。咁已經係冇食藥咗，係整3年半，係一粒藥都冇食。咁而且我嘅身體咧仍然係保持喺一個好佳嘅狀況。好，所以各位朋友，我呢度呼籲咧係越早養生，係身體越好。唔好等到咧身體出咗事咧先至嚟補救啦。呢度祝大家身體健康。Life 從睡眠中創造健康。